我哋今日去柴果嶺公園玩識飯。好，我哋去邊啊？由北角碼頭搭過嚟，非常之方便嘅呢度位。終於入到嚟公園啦！呢個公園都好大，好多設施㗎，有2層。呢度呢係頂層，再落去呢仲有下一層嘅。哇，好多嘢玩喎！嗱，呢度有一個好可愛嘅兔仔屋啊！哇，第三隻，好啦。咦？點解媽咪同埋哥哥喺度捉棋添？我仲帶咗一個吹波波同小朋友一齊玩添。連阿爸都忍唔住要整翻盤棋先。有攀爬添喎！由頂層有3條上滑梯，仲可以上到去下面嘅另一個嘅公園㗎。就係行呢條有猛嘅彎彎嘅，成度有好大嘅公園啦。哇！有噴水池添喎。哇！好上一上去喎。大頭啊嘛！睇到佢啊！靚唔夠啦嘛？如果中意玩水嘅朋友呢，呢度就最啱啦。呢度有一條好長好長嘅一個可以玩水嘅地方啊！